Hello，大家好！一打開門口入嚟咧，呢個單位就係長龍灣6座616尺嘅一個原裝3房，但係改咗2房套嘅單位。咁我哋首先入嚟咧就係有一個少少嘅門關位啦。咁跟住廚房位置原裝收樓標準差唔多，不過有部分電器咧已經係冇咗，可能新買家咧要自己去添置翻或者裝修翻。咁其實廚房嘅景觀咧，大家見到其實都好開揚㗎，因為其實都望到體育園夜晚嘅時候咧有啲酒花燈喺度，有即係都幾靚嘅嚇，景觀有少少海添，大家見到。咁跟住再望翻呢一邊咧，咁可能將來呢個海景可能會有遮擋。咁跟住去到大廳位置啦。咁廳嚟講咧，客飯廳就分明嘅嚇，2擺嘢嘅。不過呢一個單位咧比較多嘅一啲櫃啊，咁啊電視機啦、sofa。咁啊，去翻呢一邊咧就係飯台，咁啊單位原本都係有啲裝修，咁跟住再去翻呢一邊咧，見到一個好靚嘅景觀啊！呢個景觀咧係永久景嘅，望翻前邊就係正東日出嘅海景啦，呢邊就向南，咁下邊海濱咧就會做海濱長廊嘅，呢度舊樓咧會褪入20米先做海濱長廊，仲有10米咧嘅商業部分，咁其實前邊咧係一個好開揚嘅位置，咁望體育園嘅。咁就算將來第5街重建咧，都會喺呢一邊先至會重建嘅啫，先會起樓嘅啫。咁其實呢一邊嘅景觀咧係冇遮擋嘅，呢個景觀啊，咁啊其實樓層唔係話太高，中層到。咁望翻個景觀咧，就算坐喺梳化度咧，其實都可以睇到嘅。咁大家見到由露台望翻個單位入邊，咁其實係好寬敞啦、舒服嘅感覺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去翻睡房區啦。原本呢度咧係3間房間，一個套房，2個洗手間，但係而家改咗2房套。咁首先我哋入到第一間主人大套房啦。咁啊，見到2間房打通咗嘅，呢一邊原本有個窗，呢邊又有一間房嘅。咁而家就做咗一間房啦。咁呢個套廁設計就有窗嘅，套廁都係望翻體育園偏北嘅方向。咁啊，原裝嘅收樓標準。咁主人房嘅景觀咧都係一線嘅啦，望翻日出正東海景。咁啊，窗台咧就唔計日實用嘅。咁我哋由主人房咧再行翻過去咧，就係一個客廁啦。咁使用程度嚟講咧，就真係好企理嘅。大家見到側邊亦都冇菌邊嘅。咁啊，呢個就原裝收樓標準嘅洗手間。咁跟住再行翻入嚟咧，就係呢個客房啦。有間客房，客房嘅景觀嚟講咧，遜色少少，但係亦都開揚嘅。大家見到望翻體育園咁啊，景觀嚟講咧，亦都係相當開揚。唔會話感覺到好困嘅。咁大家如果對呢個長龍灣6座比較罕有嘅，因為6座咧只係有 D.E 室咧先有呢一個戶型嘅啫，永無遮擋，正東日出海景。想參觀買賣嘅，聯絡翻我哋志高物業志 Top 代理，扎根區內20載，長龍灣樓花到而家必然係專家。多謝晒大家。